好，翻去學霸先，有冇試過犯校規？我哋大家係咪覺得學霸係唔會犯校規？唔係，其實啱啱我哋講就係話同道德係冇關係噶嘛。咁但係大家會比較可能難想像一個學霸你係會點樣犯校規，或者你有冇犯過校規呢？咁樣嗱咁樣講啦，嗱我先講下一啲冇收過告票，即係冇俾人罰過嘅校規先，偷偷地都有犯嘅校規就係唔扣頸後扭啦，因為我箍住條頸啊，係咪先？係啊。你點樣可以喺一個唔扣頸後扭底下情況唔會俾人 check 校服，就即係索上呢條呔啦，搭埋個恤衫啦，係咪？但係都會搲噶嘛嗰位。咁就盡量唔搲啦。咁但係因為你係學霸啊嘛，人哋好少捉住你 check 校服嘅，即係講真。哇！我記得我中六七嗰陣時係直頭髮都唔使紮，而我嗰陣時啲長頭髮係長到去 pat pat 嗰個位嘅。佢都冇捉你嘅？冇㗎。嗰間學校係唔會捉你長頭髮。咁係因為你間學校啫。嗰間學校咯。你知有啲即係其實 generally 啲prefect 或者老師佢哋通常都係捉啲慣犯多嘅，或者佢即係佢覺得曳嘅學生佢就會捉得多啦。咁我冇俾人捉過校服嘅，但係我就有收過2次告票。係啦，第一次嘅告票咧就係呢個百變小櫻咩嘅卡嘅古羅卡啦。係。飲啖水先，係啦，就我諗係 Form 2嘅時候咧，我 lunch 嘅時候出去咧就買咗呢個百變小櫻。喂，你年齡暴露喎。係啊，咩 Form 2嘅時候係啊，唔好意思啊。繼續。咁咧就因為我諗住買翻屋企，即係俾阿妹玩咁樣嘅。咁我買咗之後咧，咁同埋你好中意啊嘛。係啦，我中意到咁樣啦，係咪先？咁就應該係 lunch 嘅時候買完翻去咧，就有個同學問我頭先去咗邊啦，咁我就買咗呢個古羅卡咁樣，佢就話可唔可以睇下？咁你去書包攞啦咁樣，咁佢就去書包攞咗出嚟啦，拆咗出嚟睇。咁啊 prefect 經過，於是 prefect 就收咗呢啲違禁品嚟噶嘛，係啦。係啊。咁樣咧就因為問係邊個啊嘛，係我噶嘛，我俾錢買要攞翻屋企噶嘛，咁我梗係話係我噶啦。咁放學嘅時候就去見訓導老師啦，咁佢就鬧我，鬧到我喊。咁點解會咁咧？就係因為佢就話我攞啲牌去占卜，咁我冇啦。其實就純粹想買翻嚟收藏係啦，百變小櫻嘅嘢啦。咁佢話如果我唔係占卜，咁點解會攞咗出嚟拆咗出嚟？咁我同佢解釋話同學話問我去邊，咁佢攞咗出嚟睇咁樣。即係我就照直解釋。係。咁老師就總之咬定我係講大話嘅，咁所以我就好委屈啦，咁我就喊啦咁樣。呢個就係第一張告票啦。係。咁啊，第二張就再無聊少少啦，就係小息嘅時候咧，喺課室度飲呢個 V8 嘅番茄汁啦。而家我都唔知仲有冇得買 V8 嘅番茄汁，好似好少見。即係總之係係啲年代嘅嘢。係因為第二次啊，係因為咧，我哋高啲 form 嘅時候咧，就嗰陣時好似 form 5啦，就喺5樓嘅嗰個課室。咁老師咧就成日教唔切書，就會食埋個小息咁樣。咁我哋小息即係落堂嘅時候，小息就係完啦，趕唔切再喺5樓行落去小食部咧就買食，但係會肚餓噶嘛。咁所以咧就喺 locker 鎖定呢個 V8 嘅番茄汁。嗱，唔好同我拗咧 V8 飲咗番茄汁會越肚餓先。總之咧，我鎖咗一啲食物飲品咧，其實喺個 locker 度咧，即係充飢用嘅。咁由於課室是不能飲食的，咁所以咧水都唔得㗎。水得就 V8 唔得啊嘛。咁所以 V8 咧就係俾 prefect 捉啦。當時個 prefect 係同我哋同級嘅 prefect 啦，就係當年攞我盒古羅卡出嚟嗰個同學。不過我而家同佢係 on good terms 嘅。OK。總之佢就係秉公辦理啦。你喺課室飲食，咁就收到呢張告票啦。咁但班主任咧就都同我哋講，唔緊要啦，即係都冇鬧我哋啦，就話你翻屋企俾父母簽就算啦。即係其實佢都理解我哋遲放學，即係遲放。同埋嗰時放 5係啦，根本都食唔切嘢，所以其實都係因為食咗個嘢啫，就好小事啦。咁就基本上犯過呢啲校規咯。咁但係即係嗱，如果你講開話即係乖唔乖、曳唔曳嘅問題咧，咁我本人咧作為一個學霸，其實都試過寫3次投訴信俾老師咁。係啦，即係一次係同副校長投訴老師，投訴佢啲咩咧？導致佢俾人炒咗，投訴佢教學嘅問題啦，同埋佢處理訓導
嘅問題啦。嗯，另外就另一封信咧就直接寫俾當事人嘅我哋班主任嘅老師啦，因為佢同我哋班嘅關係唔好。咁其實基本上都唔係話投訴嘅，即係我諗進諫咯，係啦。係。咁係有改善到我哋同佢嘅關係嘅。係。咁第三次就係比較衰啦，即係就係我大個咗之後咧，再翻去自己母校教師兄係咪教師弟唔係師兄教啲師弟妹啦。咁佢哋出咗啲事嘅，咁係有幫佢哋手寫封信，去投訴嗰個老師唔公平啦。但其實嗰封信都係直接俾當事人俾老師，希望佢可以面對翻嗰個問題啊，同學交代啊咁樣咯，係啦。咁我會做啲咁樣嘅比較不敬嘅嘢咯。不過其實嗰個出發點都係在於公平，同埋可能係有一啲原則性上嘅問題，所以你先至做出嗰個行動，去希望大家係再溝通、再改善啫。係嘅，因為咧喺呢啲情況之前咧，其實我哋都有即係 take 過唔同嘅 action 啦。即係譬如有試過直接反映啊，有試過提出意見咁樣，都係冇用先，最後即係揀咁樣嘅方法處理啊。第一，第二就係我都有意識將行動升級。係啦，我都有意識到，就正係因為我係學霸咯，所以有啲嘢我講會即係嗰個話語權大啲啦，你可以咁講，即係奸啲咁諗啦。但係我諗又唔完全係奸嘅，即係我本身係有認真讀書。如果我話嗰個老師真係佢冇認真教，咁其實佢真係冇認真教。咁我唔係即係隨便講或者針對佢咁樣。即係我諗某種程度上啦，我作為一個學霸，再加上我同時都其實係乖學生啦。老師如果識咗我咁多年，佢哋對我嘅人品基本上都係信任嘅。咁所以我都會察覺到有啲咁嘅情況出現嘅時候，當我係發起寫呢個信嘅人咧，其實通常咧老師覺得個可信度高啲咯。咁得到嘅即係結果通常係會好啲咯，係咯。其實我忽然間喺度諗一樣嘢，就係有時嗰個話語權咧，都深刻係同你本身個人一嚟係喺個moral 上面啦，第二其實都係喺你嗰個 achievement 上面，都真係有啲關係嘅，好 sad 地。係，我諗如果撇除道德方面，其實就算你本身成績好咧，你都一定要承認同埋面對，你就係比可能其他普通嘅同學話語權大啲咯。咁你利用呢樣嘢，你做啲咩咧？我覺得要諗清楚。可唔可以咁講？係啦，當然，即係你利用呢樣嘢，你要意識到你係一個即係 advantageous 嘅位置咧。其實你嘅責任相對嚟講會大咗。係嘛？即係好似而家做嘢咁樣 ，sales team 係真係會惡啲嘅。係，冇錯。咁而另一邊嚟講，其實即係呢個可能又無關嘅問題，會唔會覺得其實能力越大，應該係責任越大咧？我自己個人當然係咁覺得啦。我長大嘅時候，我都意識到好多人都唔係咁做嘅。咁我自己諗咧，我嘅能力都唔完全係即係我自己功勞㗎嘛。即係我有努力，咁其他人譬如有遇到好嘅老師教我，令到我有興趣，或者係譬如我父母，我問佢哋問題，佢哋有話俾我聽我點樣揾答案，或者即係好多其他因素啦。咁我都唔可以完全 take it for granted 啦。咁所以我當然係覺得啊，我可以有咁樣嘅叫成就啦，或者咁講。咁你當然相對應都有咁樣嘅責任啦。係咯。即係講咗咁耐啦，你覺得要點樣做先至可以成為一個學霸，或者一個學霸其實佢會唔會listed 有啲咩條件先至可以做到呢？嗱，我諗過程上嘅學霸容易啲做嘅，因為係啦，過程上嘅學霸即係講緊你真係認真學習咯，係認真對待學習同讀書呢件事，我覺得已經係過程上嘅學霸。結果有一啲嘢係我哋控制唔到啊嘛。如果講話成為過程上嘅學霸，我見我有一個學生最近佢突然間變咗過程上嘅學霸啦。佢忽然間好想自己好試下好努力咁讀書，想自己試下收穫呢個成果咁樣。
咁佢就主動將忽然開竅係啦，佢主動 Form 2啊，佢就係主動將呢個手機咧，萬惡的手機交俾佢母親大人。哇，係啦。OK，咁佢就開始好努力讀書啦。啊，誇張到咧，佢而家佢之前即係我買啲數學練習，佢從來都冇做啊咁樣。佢而家本書裏邊啲數學咧，由頭到尾每一條補充練習嗰啲，全部都做晒。咁咧，老師未教佢都自己預習定先，跟住佢就覺得發現到即係讀書嘅樂趣啦咁樣。咁我諗喺過程上，如果你成為一個學霸，你認真對待你應該要做嘅嘢就最基本啦。即係老師其實俾功課你哋做，俾測驗考試默書你哋溫，其實真係做個盡責嘅學生啫，係咪？如果 extra 你覺得我仲想學多啲，我有即係對世界嘅好奇心，對嗰個知識追求嘅渴望啦，咁樣其實呢個就更再上一步啦，係啊。咁你覺得佢有啲咩原因令佢忽然有呢個改變？佢起咗一個競爭心咯，我覺得。競爭心係啦，因為佢自己其實一向都係英文比較唔好啦，但中文就好好嘅。以前小學一直中文都係第一名咯。咁我諗佢開始介意而家中學佢有陣時中文冇佢想象中咁好啦，考得。佢會想有翻中文嘅第一名啦。會想睇下佢英文亦都係一個痛點嚟嘅，佢自己一直都唔合格，由小學到而家，硬係爭啲咁樣啦。咁因為佢好遲先起步，其實一路都即係就算追翻都仲係唔合格啦。咁佢就好想自己可以試下英文合格嘅滋味咁樣咯。即係有咗目標啦，我諗人係起碼要有一個目標啦。咁但係我諗翻我自己，其實當時又唔係有咩目標嘅，我純粹我就係一個責任心好重嘅學生啦。我係唔忿氣咯。我冇試過咁樣，即係因為啲咁樣嘅原因讀書嘅，主要就係我盡量就係讀自己中意嘅科啦。咁就算唔係好中意嘅科，都覺得係我有責任完成咗啲嘢啦。咁我就係一步步即係完成自己應該要做嘅嘢。咁我頭先點解講話結果就結果而做學霸咧，就可能冇咁容易，因為有好多其他外圍嘅因素啊嘛，即係例如份卷出得難唔難會影響你個分數，兼且個收音機壞咗，係啦。咁又或者你周圍有幾個人叻過你，咁你已經考唔到第一啦。咁所以我自己又唔係覺得係咪考第一有咁重要啦。你喺呢間學校考第一，你轉過隔離間學校可能考唔到第一，又或者即係老土啲講句就係天外有天啊嘛。冇錯，我哋大下都知。即係你有咁叻，你出到去大班人再叻啲啦，都冇乜嘢值得吹噓嘅。即係如果你喺你自己位置嗰度，即係做好你自己嘅嘢，或者我諗咧就係我學到我想學嘅嘢咯。即係當時我係諗係啦，因為我自己嘅分享就係我喺讀書嘅過程入邊咧，我已經好清楚我唔係一個考試嘅人。咁但係因為亦都好好就係當時中學有好多唔同類型嘅 project 啊。咁由 project 嗰度，可能我要去點樣界定嗰條題目，我要點樣搜集資料，我要點樣去做。咁反而我知道我自己喺做 project 上面係會相對好啲。咁呢一個就係我喺讀書嘅時候最大嘅一個得着咯。係咁，同埋當時我唔係算係成績好啦，但係我好幸運地，我係遇到一啲好好嘅老師，佢哋不論係喺即係教即係傳道授業解惑嗰啲咁嘅，係拋下問題先，最中意韓語啊！我係啊咁樣，咁就即係佢哋傳道授業，亦都真係有同你解惑，亦都有真係好好地係去同你講啊，你嘅人生你之後你點樣 planning 啊，你第時想做啲乜嘢啊咁樣。咁我係十分去敬重我 Form 4 5嘅一個英文老師嘅。咁個英文老師佢又係傳統意義上嘅學霸啦，咁佢就係即係直頭係喺一個本身嗰啲傳統學校咧，係做到俾人想挖過去做補習天后嗰啲人咁樣嚟嘅，係啦。咁但係佢就因為想其實即係直接係同所有嘅學生係有connection。想教翻好我哋咁樣，咁所以佢係繼續選擇係去做一個即係傳統學校上面嘅老師咁樣。咁同埋我係好記得就係有一次佢即係佢屋企人有事啦咁樣，咁佢就帶咗個電話入嚟，然之後係教埋我哋嗰堂。咁但係中間其實佢有出去傾個電話，
咁但係就教完佢先至走出去，即刻撲出去咁樣。咁因為我哋嗰陣時其實都係差唔多就嚟要會考咁樣，咁都真係好需要呢一位老師嘅指導，而且喺佢嗰個教育上面係大家會揾到個方法啊，我哋點樣去學好英文，喺嗰個成績上面我哋可以點樣透過呢一啲嘅 pattern， 然之後去做得好啲咁樣，係大家喺佢嘅教導之下其實都好有進步咯。咁我當時我記得就係、我 CE 嗰陣時，我嗰個考出嚟個成績點解淨係得4咁樣？咁我就係因為呢啲唔忿氣，所以我就中六我就再考多一次，咁係有進步嘅咁樣。咁我都翻咗去同佢講，我因為唔忿氣啊，我考多次咁樣。跟住然之後佢笑咯。我冇啊！我有一啲我唔滿意嘅成績，我都唔想考多次。我係唔中意考試到一個咁嘅地步，所以要釐清一下，學霸其實真係唔等於中意做功課同中意考試咯。係。